主內弟兄姊妹們好，今日係1月26號2026年星期一，加拿大嘅時間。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講，我聽過Derek Prince 佢話過咧，佢見過好多嘅基督徒，因為唔原諒咧，使到佢哋咧就一生都係喺一個something like 好似係受捆綁嘅裡面，咁樣好難過啦，係咪？咁樣其實唔原諒，咁樣點解喺基督徒裡面我哋一定要原諒啦？因為主耶穌基督好清楚講過，話有一個財主，有一個人爭佢錢，咁樣佢咧就想。就嗰個人就就欠咗呢個財主1000萬，咁呢個人就同財主求，希望佢咧就饒恕佢嗰1000萬，咁樣財主咧就起咗憐憫之心，咁樣咧就赦免咗佢嘅所有嘅債，咁樣而家咧之後咧佢就見到另外呢個人啦，就見到另外一個人就係爭佢10兩銀子嘅啫，咁樣佢就好嬲，咁樣咧就抽住佢。就將佢咧就帶落一間屋裏面。如果你唔還晒所有錢啦，你唔還快嗰10兩銀子俾我咧，咁樣你就唔可以出得嚟，一定要還翻嗰10兩銀子俾我。咁樣呢個人嘅同伴見到咧就好難過，好憂憂愁愁咁樣就見財主，就同財主講話，唉。呢個人佢咁樣嘅行為，咁樣財主就好嬲，咁樣就將呢個人啦，爭佢1000萬呢個人啦，就要佢坐監，咁樣跟住要佢還清晒所有嘅債，佢先至可以出嚟。咁樣從呢件事，主耶穌基督教導我哋嘅事情，我哋睇得到，原來唔原諒人呢，原來神都唔會原諒我哋㗎。我哋諗下，主耶穌基督為我哋死，神兒子主耶穌基督佢嘅寶血係幾咁嘅寶貴，係就好似10兩銀子同埋1000萬兩銀子嘅分別。所以如果我哋唔原諒所有我哋得罪過我哋嘅人嘅少少嘅事情，咁樣神都唔會原諒我哋㗎。咁樣我哋做係咪好傻咧？為咗10兩銀子冇咗1000萬喎，邊個咁戇居？呢個係一個一啲都唔划算嘅生意。但係喺現實嘅生活裏面，就好多嘅傻人啦，就會因為別人嘅一兩句説話，或者嘅別人嘅得罪我哋。咁樣我哋一生咧就喺呢個憤怒同埋喺呢個苦毒裏面，其實被憎恨嘅人一啲都感覺唔到㗎，但係憎恨人嘅人咧，佢就會嘗盡就好多嘅苦毒啦。咁樣呢個係一個好傻嘅行為，係咪？咁樣仲有另外一個聖經嘅經文就話咧，如果我哋原諒人咧，就好似將啲炭火堆喺啲仇敵嘅頭上面。我初時都覺得好搞笑，覺得咦，點解可以將啲炭火擺喺個敵人嘅頭上面啊？咁樣咪好似咁樣咪好着數，為佢祈禱。咁樣反而咧將啲炭火放喺佢頭上面。其實原來咧，我哋嘅神係一個公義嘅神，係公平、公正、公義嘅神。世間上面嘅事情，佢都知道一清二楚。就好似喺主耶穌基督嘅 office 裏面，佢有個小小嘅地球儀，而呢個地球儀就係我哋呢個地球啦。喺佢嘅咁大嘅皇宮裏面，只喺佢嘅 office 裏面，就我哋呢個地球就喺佢嘅辦公桌上面咁樣睇住我哋。咁樣所以世人就喺神嘅眼中，其實我覺得我哋真係好似螞蟻咁細小嘅，所以我哋成日咧都俾啲少少事情啦去佔據咗我哋嘅心思意念咧，其實係好傻嘅，係咪？